你個同學仔其實背嘢都背到㗎，係咪先？啊，即係佢都唔係教嘅女，佢雖然即係係成即係成日都叫林夢，係咪先？你學翻學校，你幫我宣揚下啦。好啦，負135米咁樣轉，呢個係45度嚟嘅。咁所以等於翻嗱，唔要呢個最初嗰個負咧就tangent 45嘅，係咪？因為第三個 cosin， 咁但係因為佢響有個負咗負，所以負一。好啦，負60係。就是個 reference angle 嗰60，係啦，等於負360。嗱，喺呢個情況裏面，你覺得好似係抽咗個負出嚟㗎，當然可以咁睇，但好可惜咧。嗱，譬如我舉個例子，譬如嗱 ，size 負60咧就等於負 size 60啦。嗱，譬如 tangent 負60嘅話咧，佢都等於負 tangent 60嘅喎。你 check check 佢啦，但 cosine 就唔係嘅喎 ，cosine 負60咧。佢等於 cosine 60度喎，所以你唔可以將呢樣嘢必然化咗係抽出嚟喎，抽出嚟就會錯噶啦。所以我哋唔係咁樣諗個問題嘅，係以個 cosine 嘅位嚟決定你正負嘅，最終嗰個正定負。咁所以呢、這個阿暖木 sin 60度係第一行嘅第三個位，即係話會三個二係啦，就係咁樣背嘅啫。其實即係第一行、第二行、第三行。第一行就係一二三，第二行就三二一，第三行就女神同許卓倫一齊即係上下打千秋，即係玩葉葉大嗰個，係嘛？係嘛？係咪易記好多啊？第三行就許卓倫重啲，女神就輕啲。哇！而家女神同許卓倫已經昇華咗啦，原本我攞何欣賢同阿公公嘅，你未見過公公啊？我都冇見過。你未見過公公㗎？冇啊。咁啊，梗係啦！你又唔見下，你星期六咧揾日翻，一個跟住一個記住佢一個英俊瀟灑、風流倜傥嘅公公嚟嘅。佢係講話㗎，講話。哦，成做成做個靚仔啊！你都係邊個男嘅啦？男嘅都靚仔啊！好啦，二二五係 tangent。45正定負的，聽到45正定負的，正是的，正的，所以正一來的。那我們講完了，講完的時候，我們這個 reference angle， 我們開始繼續踩一些 partial model。 好了，所以我們基本上我們有一件事很重要的，這九格半背了出來。喂，林爾夢，30、45、60半背了出來，背唔背到？背到第一格係優化二，開方三優化二，係咪開方二優化二？開方三優化二，開方三優化二，一開方二優化二，一優化二係咪？好啦，但係呢個講係咪啊？許卓倫女神係嘛？喂嗱，呢架咧叫九宮格，呢九宮格咧其實主宰咗成個表㗎啦。嗱，林展望，你求其抽一個出嚟啊，抽一格出嚟啊。呢叫求其抽一格啫。嗱，我求其抽一格出嚟，可以就由呢一格 generate 出嚟㗎。抽九格定係出面？唔係出面嗰啲求其抽一格。240度 sin， 可唔可以呢個啦？嗱，240度第三個 cosin， 參考一個係60度，所以 sin 240等於負 sin 60，有冇問題？冇，咁即係負開方三 over 二，係咪就係呢架？係咪好勁咧？都係正負嘅咋？嗱，我你再可以抽到價噶啦，你中意邊價任你抽。你中意可以隻抽，喂，你攞啲嘢出嚟做啊，好唔好？三一五，十喂，俾個第二個啦，好唔好？聽盡啦，好唔好？唔好。喂，唔好嘥啦，係咁嘥，係咁嘥，嘥。聽盡咯。聽盡冇攞嘅，聽盡幾多？攞。係啦。
呢個啦，係咪？Tension 三啫，唔係第幾個 cotton？ 第四，參考角係45係咪？所以負 tension 45，即係等於負一。係啊，好多嘢一樣噶，好勁噶，佢不斷咁循環噶，即係好似即係好似你每一日咁樣食飯瞓覺屙屎食飯瞓覺屙屎咁樣循環噶，係啊。食飯瞓覺開始，跟住跟住食飯。得我吹未？唔係，好啦啊！咁呢啲你唔使，你當知道下得㗎啦。應該去拍黃精啲戲啊！啱先拍啊！黃精嗰條電絲嚟㗎喎，呢條男電絲嚟，我唔啱我呢啲人。咩啊？佢啲戲同你啱啱講嗰啲差唔多㗎啦。好啦，喂阿啲魔啲魔，我想問你啦，我哋開始做一做啲 part paper 啊。如果呢條俾咗 size square 減三個 full size square 等於二 size theta full size theta， 點樣揾 tangent theta 咧？唔知嗱，佢有咩關係啊？女神，如果佢要將佢呢個嘢變做 tangent， 咩關係先？要有 size theta。啊，你有 size theta 同 full size theta 啊嘛，咪咁即係你全息除以一個數咪得咯？全息除以幾多啊？唔係 cosine 唔夠 ，cosine square。嗱呢個嘢變咗全積除 cosine square 變咗 sin square theta over cosine square theta。呢個變咗三，呢個變咗二。所以呢個係 tangent square theta。兩個約咗一個 cosine 變咗兩個 tangent。嗱放大啲俾你睇啊，就變咗係 tangent。square theta 減兩個 tangent theta 減三等於五，哇！變咗一條咩 equation 啊？嗱，變咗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啊！睇下先，呢條係 quadratic， 知唔知咩叫？我記得。其實好啦，用 cos method 嚟 quadratic equation 得噶啦，咁我就你下次你見到阿俊來嘅時候，俊來 quadratic equation 咁樣，咁佢就會知噶啦。佢等於你每一堂上堂嘅時候咧，上到嚟嘅時候，你喺度話真耐咁，佢停咗啦。你夠唔夠膽咁講啊？下次試下講啦。好啦，亂木。呢度點做？兩張金磚大嘅喎，就係、是、咯，即係話一塊個，點做？哦，嗰個哦，再落啲再上啲啲磚，揀咗啱。唔係揀啦，做咗先揀噶嘛。我都做。你都唔咁樣，即係話咧要計咗佢做。哦。計化揀咗呢嚿嘢。佢有個等於俾你嘛？嗱，條題目原裝版都係咁樣出題題目㗎嚇。跟住佢哋揀個答案，你唔係咁點揀？揀 A、B 做咗啦。係啊，但係你都要計咗佢先得。喂，阿喵貓點樣做？第一步係有兩個份數加埋，咁最好方法就係、是、通份無論冇錯。咁呢個意思好似通幾多啊？即係咁，即係話如果 A 加 sin A 乘 cos A， 第一個份冇乘多個。